估下喺邊？我而家即刻睇下呢個兩房嚟個客飯廳。客飯廳咁呢個一家三口啱啱好啊，兩間房。咁啊排隊睇樓。咁啊呢度係個廚房。咁廚房有兩邊碌咗台，咁咪都係好舒適嘅。一個 comfort 嘅空。唔知你中唔中意咧？如果中意，麻煩你喺呢個留言區話俾我聽啦。Hi。咁我哋最後睇埋個陽痿版，咁啊亦都係咧放咗咧個水機喺呢度，咁啊名牌嘅名牌。咁呢度咧，咁我哋睇睇呢個就浴室啦。咁浴室咧非常之靚嘅，短小精幹，佔位唔大，得嚟咧又好充實夠用嘅喎。係啊 ，OK 㗎呢個幾多？交樓標準。咁啊，呢個第一間房咧可以放到一個雙人床，咁啊兩公婆嗰個情侶啱啱好，兩母子又啱啱好，咁亦都有呢個衣櫃位同埋梳妝嘅位置。咁呢間咧就係第二間睡房，兩間房咧都好大嘅，咁啊落地玻璃非常之光猛。咁呢間咧做咗書房，咁亦都係放到雙人床嘅，咁啊呢個價錢咧600幾萬就可以入手啦。咁啊，如果你想知道幾錢咧，歡迎你喺呢個留言區度評論再傾。拜拜。我想介紹俾大家黃大仙區呢一個3分鐘內慢慢行到去地鐵站嘅一個咧九龍核心地段嘅，咁啊有3條地鐵接駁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咧，歡迎你隨時聯絡我小陳去睇樓。多謝晒，拜拜。